翻定，哇！篤翻出嚟呢啲隨時7分鐘就變死得人嘅，不過唔緊要。咁啊，謝拉特啦修正咗，俾翻咧就係格連莊臣啦，睇下有冇鬼先，係有㗎。咁啊，卡雲尼喺後邊嘅，哇！呢度避得到，好嘢。咁啊，再俾咧就係格連莊臣，然後自己吸翻埋去，入咗禁區，出到尾出，搞掂啦啩 ！Rooney， 終於咧係取到世界盃決賽周個人嘅第一個入球啦！打咗10場嘅決賽周，終於有一個入球啊！今日咧犀利啦！哇！呢個又突然就同我哋頭先講緊，喂要變，咁你唔使變咧，到突然間咧變出個入球啊！咁啊呢球波咧就幾個球員喎，咁啊格連莊臣最尾埋嗰下咧就真係咧係奮不顧身，因為對方已經打橫掃埋嚟㗎啦，佢依然咧夠快一篤啊！嗱，留意下先係呢個波嗱一避過咗，哇兜住咧係埋㗎啦，咁呢個波一托埋嚟啦，咁即刻咧有人舉手話越位啊，咁但係旁證應該就試呢個波可以繼續㗎嚇。啊！呢球波啱啱好埋嚟嘅時候咧，俾格連莊臣篤一篤，哦，搞掂喎！呢球咧係一球係值千金啊，真係。